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嚟到屯門畫室，今日想講嘅係水彩入門層層疊上色。好，我哋咧喺300g 嘅 Beam Paper 水彩紙上邊咧起咗個稿先，一步一步嚟。首先咧，我用支2B 筆，我畫一塊樹葉，咁啊畫咗條框啦，我有個中心點啦，係咪啊？跟住咧，大家咧就喺側邊咧俾多4點佢，就係嗰個樹葉嗰個尖位。然後咧，你用啲彎彎曲曲嘅線咧，將嗰啲尖位咧連起，就成為樹葉嘅外形。咁大家中意跟下圖片又得，唔跟咧就自己係咁樣凹下變一塊樹葉都唔難嘅，好冇？呢度彎埋上去，好，有個外形咯。跟住咧，再將佢由中心點咧向周圍嘅5點進發。我隻貓搞住啊，唔好意思。好，再繼續，咁就成為葉脈，非常簡單。有塊樹葉啦。好，跟住咧，我今日咧用 Rembrandt 嘅 Artist Watercolor 啦，係咪超簡單？我用黃色、藍色咋，咁咧用2支水彩筆。好，我哋開始咯。首先咧，將多咗嘅鉛筆稿嗰條框仔我拆咗先。好啦，我溝埋色俾大家睇下。嗱，我咧就係用少少黃色，邊種黃色冇所謂嘅。咁如果正常你哋屋企有咩水彩用咩水彩得，靚啲嘅用 Rembrandt 咋，冇嘅普通都得。跟住咧，我加啲藍色落去，撞一隻綠色。咁嘅綠色咧係黃嘅比例多啲嘅，得唔得？初頭唔使深究用邊一隻色嘅，慢慢你再認真啲先再去揀。我係好簡單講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好，然後咧我哋就俾一個 wash 佢 first layer， 即係話我成張畫紙裏邊有樹部分咧，我俾一浸均勻嘅黃綠色落去啫，係咁簡單。大家見到咧就係一步一步。由左邊慢慢去右邊，咁途中咧就要相對地快少少，因為咧等啲水彩喺張紙未乾咧，我就要由第2筆，咁我哋有一個均衡嘅 wash 㗎啦。OK， 就係咁簡單，然後油埋條框啦，順便。好，咁我哋要等第一個 layer 咧就完全乾咗先至上第2層色。所以我而家撈埋第2色，就喺頭先個顏色上面咧，將個藍色加強，令佢變咗深啲嘅綠色，即係話多啲藍色嘅綠色，係咁簡單。而嗰2隻顏色嘅差距要係明顯嘅。好 ，OK， 我開始上葉脈咯。嗱，呢個你又要留意，你要用2支筆。第一支筆咧就係喺嗰個 first layer 上邊咧做一啲葉脈嘅位置，然後咧趁佢未乾嘅時候咧，攞第2支筆就係清水嘅啫，就將初頭嘅顏色推散，即係話跟住葉脈中間嘅位嘅水彩咧係實少少色，得唔得？一做完一下之後咧，你換第2支筆，將佢推散，捽蒙呢個邊，咁咧就變咗有葉脈就深色，咁 away from 葉脈嘅位置咧，你就係會淡色，係咁簡單，有一個漸變嘅效果，明唔明啊？唔難嘅。好，咁其實基本上成張畫嘅樹葉嘅葉脈都係咁樣畫嘅啫。咁有個留意啦，就係你而家見到咧畫葉脈上色嗰支筆咧，你揾一支尖少少嘅水彩筆去做。然後咧，第2支掘少少嗰支咧就愛嚟推散佢。好啦，我哋做咗一個部分啦，好冇 ？OK， 跟住我哋繼續做啦。初頭咧用細嘅位置開始咧，你會容易掌握，同埋畫嗰塊樹葉咧，你都睇到我係唔係好大張畫紙，咁你容易啲去掌握嘅。慢慢去做，咁就唔好複筆，即係話你個畫筆咧有顏色嘅位置，你唔好重複加上去，咁啊唔係啲水彩會一笪笪。
咁今日示範呢個呢，我哋叫做最簡單嘅水彩技巧啦。其實有包含咗2種技巧啦。第一種技巧就初頭上嗰個均勻嘅底色嘅淺綠色啦。咁我哋一個嘅 wash 嘅效果啦，係均勻嘅。第二個呢個就係等佢乾咗之後呢，我上一個 layer 嘅顏色上去啦。咁因為我要等之前嗰個水彩顏色嗰個淺綠色呢，係要乾晒先上嘅。咁 for 所有新手嚟計咧，呢個容易啲，因為你唔使掌握到乜嘢底嗰隻色咧要半乾濕啊，或者幾多個 percent 乾咧？呢個我發現係最難喺網上講嘅嘢，因為好難話俾你聽嗰張紙嘅底色係乾咗幾多個 percent。大家用嘅紙張厚薄唔同啦，或者係咪全面嘅都係直接影響佢。咁我直頭係將底嗰個係乾晒先上呢個 layer。咁啊會有呢個效果。咁我會 prefer 用動物毛嘅筆做推開佢顏色個支嘅，咁就會吸多啲水啦，同埋佢就會係推得比較散啲。畫下畫下你隨心都得嘅其實。咁知道咗呢個技巧之後咧，你就可以演化成任何嘅嘢，就唔係淨係畫呢塊樹葉咯，即係話你本身有個底色，然後係淺少少嘅，跟住乾晒之後呢，你就上第二陣色，就係深過去嘅。咁你見到而家呢嗰個效果係 OK 顯著，因為我第一隻色同第二隻色之間嗰個差距係大嘅，咁你就會有咁嘅效果啦。如果你第一隻色同第二隻色個顏色個差距唔係好大呢，你就會淡啲，成張畫會清新少少嘅。咁就但係個效果咧就冇咁明顯。所以如果大家想做呢個練習呢，大家要留意第二隻色呢溝出嚟呢係比第一隻色呢個差距要明顯，你先至會推出嚟見到個效果。嗱，你又見到我今日呢嘅示範呢，我超簡單。我而家係用一個2倍速去播出嚟，咁大家如果想跟翻我 real time 嗰個時間咧，你只要睇咗一次講咗個説明，然後你喺YouTube 嗰度咧，你係慢1倍咧，你就會有一個 real time 嘅時間，你容易啲跟。咁但係10幾分鐘咧，我覺得説明咧好長，我驚你哋聽到都瞓覺，所以我將佢2倍速去run 俾大家睇下。嗱，而家基本上我就完成咗依個第一個 wash 上邊加一個 layer 嘅畫法。咁你喺依個基礎上邊咧，你可以加多第3層色嘅。咁即係話喺深色裏面再加，然後再推散，如此類推。咁但係我留意到大家咧好容易溝 layer 嘅時咧，會太多 layer 咧，你會污糟。咁我 prefer 新學生可能2-3層就得。好啦。跟住咧，我用清水咧，將嗰個樹葉個邊位咧游咗落去先，然後我加隻灰色，然後推散，我做一個影子嘅效果。好，希望大家學到今日嘅水彩技巧啦。如果想繼續學水彩嘅朋友咧，我嚟緊會搞一個咧 Google Meet 網上嘅水彩畫班。喺呢條片之後，我會有成個詳情，同埋有報名時間詳情㗎啦。希望喺網上畫班見到大家。大家好，歡迎做晚餐。今日想講嘅係 Google Meet 繪畫工作坊水彩入門啊！好，我哋睇下嗰啲時間日期資料喺依度啊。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我哋搞下半 part 啦。好啦，跟住你即刻抄咩咧？整木啦，我哋抄翻個底先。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我又攞貓咪額頭。好，我哋睇下課程內容先。好，今次咧就係我搞嘅 Google Meet 嘅畫班裏邊咧第一次嘅水彩入門。咁我自己都諗咗好耐，點樣喺網上嗰度咧可以清楚教到所有朋友係對水彩咧係有興趣，但係其實咧
唔知點樣去開始去畫，或者咧係畫咗一輪水彩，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喺 YouTube 咧見到有啲畫家喺嗰度畫咧，畫到好容易嘅個效果，自己做嚟做去咧都係搞唔掂嘅話咧，咁我嘗試去分析，今次咧做咗一個咧最容易嘅水彩入門課程咧，係俾大家嘅。咁 in case 咧，大家咧冇參加過我嘅 Google Meet 嘅網上課程咧，我講下個內容結構先。咁我就係每一次咧都係6堂就為一個 course 嘅，咁我簡短咁去做。咁每堂裏邊咧係包含咗會教大家去點樣去技巧上去畫一張畫啦，係嘛？裏邊包括埋係數目比例度位位置點樣去起稿啦，同埋係點樣去上色嘅。而除咗呢啲技巧之外咧，我仲會加咗咧係一節嘅藝術欣賞，即係話有啲名畫係教大家去點樣睇嗰張畫，因為理解到一張畫好喺邊度咧，我哋畫畫咧先知點樣可以去進步嘅。好啦，講下呢6堂課程教乜嘢先。好，咁樣咧，第一堂裏邊咧，我就係會教大家咧係認識水彩嘅用具啦，包括係唔同嘅筆啦、顏色啦、調色盤啦、紙張啦。咁就所有應該用水彩工具嘅嘢咧，我會一概咁樣詳盡細緻咁樣講俾大家聽。我當大家係從來未接觸過水彩畫咁樣去教嘅。好，跟住我睇6堂課程裏邊咧，我係會教3張畫嘅。我哋睇下臨摹邊3張畫先。因為咧今次係一個入門課程咧，所以我揀一啲咧比較容易、清晰、簡單嘅俾大家學習。咁我揀咗英國嘅水彩大師 Cotman 做一個題材。好，我哋第一張咧，我係教一個咧係相對地正式嘅一間屋嘅風景畫。咁容易啲去講俾大家聽顏色同埋水嗰個分量係點樣去 apply 落去啦，同埋畫一個 building 嘅起稿啦。咁就唔好睇小佢好似好簡單，其實咧好多人畫水彩咧係嗰個困難之處係唔知每一筆咧係溝幾多水去幾多色，或者係嗰個次序係點樣做。咁透過第一章嘅練習咧，我哋會係講晒所有水彩嘅乾濕濃淡輕重位喺邊度嘅。咁我哋係第一章嘅作品。咁第二章嘅作品咧，我哋可以做多少少顏色啦。咁今次就會講多少少顏色嘅運用。亦都係用一張簡單嘅風景畫去做，咁樣有一個 building 啦，同埋有水彩咧，我哋有一啲 layer on layer 嘅方法咧，喺呢度會係詳細咁樣去講解。另外一個重點，呢張畫亦都係好重寫生嘅感覺，咁希望可以大家學咗之後咧，好簡單去做咧，真係可以做到出去攞一個細盒嘅水彩，同埋一支鉛筆一個水彩紙咧，就可以做到個寫生嘅效果。最後一章咧，我哋就開始可以深入少少啦。咁我哋將第一堂同第二堂兩者嘅重點加埋啦，即係話我哋有一個layer on layer 嘅用法啦，同埋加多少少色彩落去邊啦，就係呢個第3堂嘅目的。咁清楚、簡單、容易嘅，因為 Cotman 嘅話咧係好容易上手。呢個就係以上課程內容啦。我提多一句大家，如果大家冇嗰個水彩嘅 material 咧，不論係顏色、畫筆或者紙張咧，亦都可以係透過我哋 Mini Pity 咧購買，我哋係會寄俾大家。不過你哋預早少少去買啦，因為寄嗰個都需要啲時間。我希望喺我第一次搞嘅水彩 Google Meet 畫班見到大家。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 畫材店 minipit.com。拜拜。